別為小事找狂二第83課，別想一步登天。呢一個係應用好廣泛嘅策略，特別喺屋企係好有用㗎。當你覺得一切都毫無進展嘅時候，呢個策略能夠令你從失望同灰心嘅感覺裏面逃脫出嚟。其實生命本身就係無常同埋經常改變嘅，問題係我哋成日都用自己嘅經驗嚟睇呢一啲改變。個最常見到嘅例子就係孩子嘅成長。如果你日日都同個小朋友喺埋一齊，你係唔會注意到佢嘅改變㗎。如果係久唔久先見到嘅朋友或者親戚，通常佢哋都會話：哇，呢個小朋友變咗好多喎。有時我哋可能會覺得小朋友嘅問題好似沒完沒了咁，好似係小朋友之間嘅爭吵、亂七八糟嘅衣櫃、一堆仲未回覆嘅電話等等，呢啲都令到生活覺得好似困難重重咁㗎。我哋當中嘅錯誤就係時時都希望一步登天。喺我哋有限嘅經驗當中，我哋好似冇辦法睇到一日一日嘅進步同改變。我哋會認為我哋嘅唔開心係因為小朋友鬧交、個衣櫃太亂，又或者係一堆要等住回覆嘅電話。因此我哋都將自己嘅焦點放喺呢啲問題上邊，覺得生活係無止境嘅缺陷。真正嘅問題係在於，如果我哋決定等呢啲問題都解決晒之後，我哋先過快樂嘅日子，咁我哋就注定永遠都會卡喺啲失望之中。因為事實上，孩子嘅問題其實係層出不窮㗎。佢哋可能會打打鬧鬧，衣櫃永遠都冇可能乾淨整潔，佢哋亦都會有永遠都覆唔晒嘅電話同信息。最好嘅方法唔係要將注意力集中喺佢哋將所有嘅事情一日裏面變好，而係要放眼喺一日一日嘅改進入邊。只要你都放鬆心情，你會喺當中發現到一啲優點㗎。舉個例子嚟講啊，小朋友可能係照樣吵吵鬧鬧，但係比上個月少咗啲，至少都有啲進步啊。又或者係你可以清理部分嘅衣櫃，令到佢哋睇起嚟唔再咁亂七八糟。當你將注意力集中喺每日嘅進展當中嘅時候，你會好高興，每日嘅負擔都會減輕一啲啲。你會覺得生活並唔係你想象中咁差，而係會對每日嘅進展感到開心。如果你嘅焦點係集中喺呢啲少少改變上面，你嘅壓力自然會減輕，生活亦都會更快樂㗎。